我哋嚟呢個永利睇佢嗰個車展，我哋已經嚟到呢度啦。係喎，哇！你做乜着褲嘅？咁我嚟睇下先。咦？呢部帕加尼喎，睇下，快啲買啊！喂，等你啊！喂，等你買啊！八達通5500萬啊，知唔知啊？你睇相會好多碳纖喎，係咪真係咁多碳纖？個意大利嘅 flat 添喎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嗰啲喉靚喎，4出。係見到有架麥拿倫，就係呢部。誒，冇開燈嘅。因為夜光啦，你開燈嘅話就睇唔到。哇哦！好，好，好啊。Ubon 喎，有好多 Ubon 標喎。哇，好靚喎呢隻，好適合你啊！你快啲買啦。Ubon 呢啲標其實 OK。哇，真係好靚喎呢部物。哇，係咯，我決定我自己又噴呢個花出嚟。佢呢個係熒光漆嚟喎，呢隻係。唔係話熒光咯，但係唔知可以 last 幾耐喎呢啲熒。哇！呢隻又係 Ubon 標啊！哇！呢隻都有 painting，全部都係熒光漆。我好冇禮貌咯，佢好有心機咁同我解釋，但我冇聽到，我掛住講。我俾佢600 LT 吸引咗。哇！呢部拉力好靚喎，呢部拉力。喂，點解人哋又係漆黑，我又係漆黑？點解人哋嗰啲漆黑靚咁多嘅？部地通拿 SP3都係條 link 都係對翻色喎，全部都要黑色喎，碳陶瓷。Brick Caliber 都係黑色，不得了。SVJ63，你有車牌未啊？有車牌。都係呢兩部帕加尼，蔚來啊！哇，3900萬嘅蔚來啊！呢部，呢部頭先有冇行過？又有啦，有架林寶啊，寬體，呢叫寬體。見唔見到啊？輪胎又有字喎 ，P0。個位係俾你拖車用嘅，見唔見到？就係個字組用。呢間唔係食嘢，有啲肚餓。你食唔食呢間啊？閂門？哎呀，屌！本身想食嘅，而家冇得食啦，真係好可惜啊！梁朝偉好似坐過部波子喎，993啊！哇，好耐，哇，好多 carbon， 成車都係 carbon。Bambo 嘅拎，翻新到啲車漆好靚，新噴㗎。你都見唔見到佢嗰啲係一個蜘蛛網紋都冇？啲咧我話大到李嘉誠啊，1000變1000變10萬。屌都有 game 玩喎，你會打下機啊？啊，日本 design 啊嘛？呢個係咩？哦，呢個610啊！哇！佢個包圍貼到落地喎，我哋叫咩啊？睇埋呢度冇嘢睇啦，係咯。咁啊，今日同大家閒住咁多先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埋出嚟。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